365日我運動至少半個鐘嘅，係21日啦。咁今日操咩？今日操成，但係咧我有啲後悔，就係我貪心操多咗幾組腳之後咧，而家對腳係第6級嘅痛，已經第2日啦。佢都好似冇好轉咁，但係依然出咗嚟，希望聽日好啲。好啦，而家我操完嘢走啦。我發現好似有啲肚屙啊，我唔知係咪食錯咗啲乜嘢，但冇理由啊，每日都係個肚屙嘅咁，點解成日都係咁嘅？真係奇怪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 target 又完成咗啦，要返屋企啊，拜拜。